大家好，又係我 Kerry 啦。嗱，今日咧我分享一款白切雞。唔係成日有網友問我咧，有咩刀可以介紹喎？今日有啦。今日我會介紹咧日本青田牌一系列好啱家庭用嘅刀嘅，就係呢扎啦。嗱，首先啦，我有把文武刀。咁文武刀係咩咧？咁其實中式菜刀嚟嘅，即係等於咧中式嘅萬用刀，佢可以切菜啦，可以切肉啦，呢啲簡單嘅劈雞啊嗰啲咧都可以做到喎。於你哋一般家庭用嘅菜刀啦，即係平時我哋好多時候屋企家庭會有把萬用菜刀咧，就係呢把啦。咁佢比較輕嘅。咁其實呢系列咧，除咗把斬骨刀重啲之外咧，全部都好輕嘅，所以特別適合大家用嘅。咁咧青田牌咧喺日本已經有80多年嘅歷史喎，相信大家都聽過嘅。咁而青田牌咧就喺呢個日本嘅中部關市呢個地方嘅。咁關市咧喺日本裏邊咧好出名嘅，已經做刀做咗800年噶啦。講翻呢把刀先，其實咧佢輕得嚟咧好平衡嘅，好即係啱手型嘅，其實新手用都冇問題，佢唔會有啲頭重腳輕咁嘅感覺啊。嗱，然後咧今日介紹第二把啦，三德刀。咁其實呢把咧即係西餐刀，咁有把西餐嘅分刀、萬用刀，同樣地咧又係切菜切肉都得嘅。好多時候咧西餐佬咧就一把刀搞掂就係呢把，咁但係佢嘅設計咧比我哋一般用嘅西餐刀咧短，咁就好啦。咁一般嚟講，如果大家係新手嘅話咧，短嘅刀咧對你哋嚟講咧好控制好多嘅，同埋佢又係設計得好輕啦，好平衡嘅，所以咧好啱大家用噶。同埋咧呢系列刀咧用高碳鋼做，咁日本佢哋嘅高碳鋼嘅特點咧就話咧佢嘅硬度咧就啱啱好嘅。太過硬咧係利嘅，但係咧就好脆嘅，好容易崩嘅。咁唔可以軟翻啲嘅話咧，唔可以太過軟咧，啲刀咧就好似我哋平時屋企用嗰啲平價刀咁樣，磨極都唔利嘅，咁又係好麻煩噶嘛。即係唔利嘅刀其實好危險嘅，所以咧佢咧就啱啱好平衡。跟住啦，我介紹呢把咧就係斬骨刀，咁咧係呢系列刀裏邊咧比較重嘅一把，咁攞嚟斬骨頭咧就正啦。咁嚟斬下雞啊，斬下啲硬骨頭，例如排骨啊，咁佢就比較適合嘅。呢把咧好得意，叫牛刀。咁其實呢把牛刀亦都係一把西餐刀。咁佢個特點咧又係佢刀頭咧比較尖嘅，個角度啊等等係好適合咧攞嚟起骨嘅，即係例如雞髀啦，你起咗啲骨變咗雞扒咧，用佢就啱啱好啦。咁佢個長度亦都係唔長噶，咁咧好好控制嘅。其實改魚啊，即係起魚骨咧都好正噶。但係我有機會試俾大家睇。嗱，跟住呢把咧係日式菜刀，咁咧喺日本咧係好流行嘅款式嚟嘅，好輕，好啱女士用。最後呢個咧就磨刀器。咁好多時候啲刀用咁上下會鈍噶嘛，咁佢呢個磨刀器咧，佢入邊咧係用陶瓷做嘅。陶瓷做有個好處，大家唔需要驚有鐵粉咯。嗱，好簡單用法嚟啫，向前向後拖下咧就得噶啦。嗱，跟住咧我哋講翻今日嘅嘢啦。呢個白切雞咧，我加咗啲胡椒粒落去嘅，咁亦都可以做胡椒粒浸雞。咁白切雞大家容易明白啊嘛。嗱，我哋有100個 gram 嘅白胡椒粒。咁咧，我哋首先用白鑊咧，輕輕炒一炒佢，唔需要落油喎，細火就得噶啦。細火慢慢炒翻佢乾身翻少少，咁咧啲胡椒味咧就會出到嚟噶啦。嗱，好似而家咁樣跳舞啊，彈下彈下，咁就 OK 啦。同埋你而家已經聞到陣胡椒味噶啦。嗱，跟住咧，我哋放埋一邊，然後啦，嗱，我哋有隻雞。咁呢隻冰鮮雞嚟嘅，咁其實你平時經過惠康咧，咁都有噶啦。佢有一隻肥嘅，一隻瘦嘅，即係一隻大嘅，一隻細嘅。你揀大嗰隻就得噶啦。佢會有少少油嘅。嗱，首先咧，我哋將佢屁股附近嗰啲多餘嘅脂肪我哋拎走去，然後咧我哋睇下內部咧有冇啲殘留嘅內臟啦，咁樣咧我哋拎走佢啦。嗱，然後啦，我哋睇下胸口嗰度咧有冇個窿。嗱，呢個窿好緊要啊！如果冇咧，你幫我開一個。咁嗰啲水咧浸雞嗰時啲水咧就會好容易入去啦。嗱，然後啦，我會用個斬骨刀，因為呢把斬骨刀咧有啲重量啊，啱我用。嗱，我喺膝頭哥以落斬一刀先，將個雞腳咧斬咗出嚟。嗱，記住膝頭哥以落落刀喎。
咁樣佢隻雞浸完之後咧，啲皮就唔會縮啦。嗱，然後啦，我慣咗起咗隻雞翼出嚟嘅。嗱，跟住我哋準備一大煲水，咁將啲胡椒粒放落去，等有啲胡椒味，滾一滾佢，大概滾去15分鐘度啦，出咗味先。嗱，你哋唔中意胡椒粒嘅，冇問題，可以唔放嘅，可以唔放。嗱，跟住啦，滾到咁上下啦。嗱，我哋咧落少少黃薑粉落去，等雞皮咧黃少少。如果你冇嘅，唔落咯，或者落一粒粒嗰啲黃芝子落去都得嘅。嗱，然後我哋睇下個顏色啦。嗱，有少黃黃地色啊，咁樣咧就 OK 啦。嗱，啲水而家係滾住嘅。嗱，跟住咧我哋一路大滾啦啲水，跟住將隻雞放落去，跟住攞翻上嚟，重複3至4次咧就 OK 噶啦。嗱，放落去浸晒佢，跟住攞翻上嚟。仲有啲水入到個內部嗰度就得噶啦，慢慢嚟喎，唔使急喎，揸住佢雞頭，揸住佢條頸。嗱，如果你驚熱嘅咧，戴翻隻手套就得噶啦。嗱，然後我哋將佢放落去，嗱，跟住完全浸晒啲水咧，最好咧夠冚佢個面咧就最好啦。跟住雞胸向下邊，雞背向上邊。嗱，已經見到啲水咧微微滾咁樣啦。嗱，咁樣，嗱，跟住我哋冚蓋熄火，浸佢45分鐘。然後咧，今次會有3個汁跟佢啊，分別係薑蔥啦。嗱，薑蔥，嗱，然後啦，蒜同埋呢個乾葱有一個汁，即係蒜乾葱油啦。然後青椒，3樣嘢啫，我會有3個汁嘅。嗱，跟住咧，我會用佢呢把文武刀咧去拍薑俾大家睇下。嗱，雖然佢輕啫，但係都係好好拍嘅。呢把文武刀咧，切肉啦、切菜都冇問題嘅，啱你哋用嘅，好輕嘅，好鋒利嘅。嗱，跟住嗱，我哋拍一拍，將啲薑咧拍一拍佢，嗱，就咁輕輕拍一拍，拍鬆佢，我哋等下再剁佢。通常咧，利刀咧先係安全嘅。如果你把刀唔利咧，你用多啲力，萬一有咩事嘅時候咧，你嘅受傷咧就會更加嚴重噶啦。嗱，跟住啦，我哋咧將啲薑咧搓碎佢。呢個步驟咧，當然啦，你如果有呢個攪拌機，你咪用攪拌機去打咯。冇嘅你咪咁啊，刀剁多幾下啦，俾少耐性啦，唔緊要嘅。剁到咧好碎啦，呢個碎度咧就 OK 啦。跟住我哋放埋一邊。嗱，跟住我可以試下把3德刀啦。嗱，呢啲刀咧就係又係唔可以揸慣西餐刀嘅，去切菜啦、切肉咧係冇問題嘅。嗱，我哋切蔥花大粒少少，等間撈埋落啲薑蓉度咧就 OK 噶啦。同埋咧，佢比較短啊，比我用啲刀，平時用啲刀咧更短啊。咁我相信咧好適合你哋嘅。搵個碗放埋去之後咧，我哋將啲蒜頭咧，我哋將佢切片啦。嗱，切片嘅時候咧，你可以用刀嘅中間個位，好似我咁樣咧，剁落去就得噶啦。然後啦，乾葱啦，又係啦，我哋將佢切啲好幼嘅絲。等間咧有啲滾油一淋落去咧，佢啲油、佢啲味道咧就會出嚟噶啦。呢個汁係呢個乾葱、蒜頭，第一個汁係薑葱啦，第3個汁咧就好簡單咧，我最中意嘅青椒。咁我哋買條青尖椒翻嚟，將佢切細啲，放埋一齊，跟住咧搵啲滾油浸一浸佢咧，就搞掂噶啦。之後咧，我哋煮啲滾油，最好用花生油啦。嗱，然後薑葱嗰度咧，我放咗少少鹽落去嘅。嗱，跟住我哋慢慢淋啲滾油落去，青椒嗰度又落，全部我哋落晒滾油之後咧，留心咧，如果薑葱嗰度唔夠油咧，俾多少少。嗱，跟住咧，除咗薑葱嗰度落啲生抽之外咧，其他地方就係唔需要落生抽啦，因為薑葱嗰度已經落咗鹽啦。嗱，雞咧45分鐘啦，跟住我哋咧睇下佢。嗱，我哋搵支牙籤插落去大髀嗰度。拮落去之後咧，我哋將佢掹翻出嚟。嗱，然後啦，我哋睇佢流出嚟嘅液體咧係咩顏色？通常係透明嘅，透明就熟噶啦，粉紅色都唔得。嗱，跟住我哋將佢浸落，將隻雞攞佢出嚟啦，裝落冰水度，直至到浸凍佢為止。咁俾多少水啦？我唔係咁夠水嘅，你俾多少水啦？浸個面，浸凍佢，約莫30分鐘到啦。嗱，然後隻雞凍咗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斬雞啦。咁我試下去把文武刀。咁佢把文武刀咧比較輕嘅，但係咧我相信咧就比較適合大家嘅。我中啲重啲嘅刀嘅通常。嗱，我哋將隻雞一開二，
嗱，喺個背脊骨側邊嗰度落咗刀先。咁你發落去入邊，我仲有啲有少紅色啲內臟咧，我啱啱未搞清楚，所以唔緊要。但係隻雞已經熟噶啦。嗱，我哋先將佢前髀起咗出嚟，然後咧後髀同個胸將佢分開。簡單嚟講，呢半隻雞我哋將佢分開3份，咁就得噶啦。嗱，然後啦，雞髀嗰度佢有黐咗少背骨嘅，我哋可以起咗佢放埋一邊，第日攞嚟煲粥。今日唔用啦。雞胸嗰度我哋先將佢剁開咗啦，慢慢嚟。落刀嘅時候咧，用刀中間個位置落刀咧，佢個力度咧會比較好嘅，因為始終把刀比較輕啊。嗱，就係咁樣啦，好簡單嘅啫。嗱，如果你驚嘅話咧，你左手咧可以離開少少噶，同埋右手揸刀嗰隻手咧唔好有水，即係刀柄唔好有水，咁咧就安全噶啦。跟住我哋將個雞髀剁埋去，嗱，然後又另外一邊啦。嗱，我哋跟住咧我哋又將佢剁開佢啦，自己食咧大嚿啲唔緊要嘅，慢慢嚟，唔好剁親手啊。嗱，跟住我哋放埋落隻啲碟度先，跟住又係咁樣啦，雞髀。都好大嚿啊！呢隻雞都唔細噶。嗱，最後啦，佢個前臂啦，跟住搞掂，食得。通常咧，我會將啲汁咧倒晒落去嘅，各有各食法啦咁樣。嗱，麻煩咧未訂閱請訂閱，訂閱係免費嘅，可以話俾個 like 我啦，分享俾朋友啦。過年啦，整隻雞食下啦，係啊。有關今次青田牌刀具嘅資料咧，大家可以喺說明欄嗰度睇下嘅。嗱，好正啊，隻雞咁多種汁。今日咧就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